話說咧，我哋就攞翻我哋嘅行李啦，咁所以我今日咧就可以化翻個靚妝，有心情就梗係食啲好少少嘅早餐啦。琴日咧，我哋都係坐喺嗰個餐廳入邊就咁嗌buffet食早餐啫嘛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揀咗呢一個早餐嘅位置咧，就望住成個維多利亞瀑布喺正我身後啦。跟住咧就會有專人咧同我落單啦，問我哋食啲乜嘢啦，將喺buffet section嘅嘢全部搬過嚟俾我哋，咁我哋就唔使自己行嚟行去咁辛苦，亦都有人服侍埋，幾好。對住維多利亞瀑布景色下邊食早餐，聽住流水聲、吹海風，吸收埋啲陽光，呢個體驗人生總要試一次㗎。食飽之後就去揾我哋今日好特別嘅 Safari 導遊。嘿，瞓醒一覺，食完早餐，而家精神爽利，充滿力量。究竟我哋要做咩呢？之前都未玩過呢樣嘢嘅，我未玩過 horse safari 騎馬嘅 safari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行出去個路嗰度，真係離開間酒店啦。經過條路咧，就沿路睇下會唔會見到維多利亞瀑布嘅靚景啦，同埋都會睇下見到啲咩動物嘅。咁所以咧，之後嘅部分其實我哋係會入嗰個 national park 嘅。正，行啊！我係咪騎你啊？佢好高大呢個，但係咧，佢哋頭先同我講話唔係啊 ，sorry， 你比較細粒啊，你個人，所以佢揾咗一隻白色嘅馬，再細粒啲嘅啱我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可能太大隻咧，我搞唔掂。喺非洲咧，咩都會加上 safari 呢個字，就感覺好似所有嘢都好玩咗。其實都係騎馬，但係個名加 safari 就感覺刺激啲，可以睇埋動物。哇，自動波喎，幾好喎！哇，佢又話矮啲嘅，個頭已經掂嘢啦。頭先咧，佢講咗呢隻馬個名係一個女仔名，但係我聽唔明，好似好難咁。我幫佢改個第二個名啦。你叫做 Helen 啦，我媽咪叫 Helen。哇，已經見到斑馬啦！我想講咧，隻馬咧同斑馬其實真係好鬼似樣，只係咧身上嘅顏色唔一樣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嘅高度啦都係差唔多。喂，我可唔可以偷雞扮係斑馬融入去咧？我要融入佢哋。驅趕你哋，佢哋驚咗隻馬定係驚咗我咧？其實我哋揾長頸鹿咧，揾咗差唔多半個鐘啦，終於揾到喺前面啦。Hello， 佢一見到草咧就趴低要食啦，完全唔聽主人嘅指令。但係咧佢都好怪，因為由頭到尾咧其實佢都好定。對於呢啲冇乜騎馬經驗嘅人，好似我咧，完全 OK。但係唯一一樣嘢咧，因為呢度太多樹咧，我哋要穿過啲樹嘅時候咧，佢唔識會幫你避噶嘛。咁你個頭就一定要自己烏翻低。如果唔係就係咁撞啲樹枝咧，刮到其實都幾痛嘅。同埋唔好着短袖，我着咗短袖係咁刮到隻手。除此之外，其他所有嘅體驗都好好。頭先穿過咗嗰道閘咧，我哋就正式進入國家公園啦。而家我哋咧就向住維多利亞瀑布同埋贊比西河出發。好正啊個 feel！ 如果喺9月同埋10月嘅時候咧，呢度乾旱啲咧，露晒啲石頭出嚟，佢話可以直情咧騎隻馬行過去對面個島嗰度噶。呢個騎馬體驗咧都幾得意，因為我哋又玩過 hot air balloon safari 啦，又玩過 jeep safari 啦 ，walking safari 都玩過，係騎馬呢個 safari 未玩過。今次喺贊比亞呢度咧，完成埋我呢個心願。頭先又睇到好多動物啦，仲近距離咧行咗落嗰條河嗰度添，幾正。如果夏天嚟咧，仲正，應該可以行埋上嗰個島啊！下次再嚟玩過。食飽飯，我哋有下一個活動咧，準備俾大家睇啦，就梗係玩越野4驅車啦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唔會經過個河，因為經過河嗰邊咧太危險啦，驚有啲咩事咧，成架車跌咗落個河度，咁啊大鑊啦。我哋會玩山路，睇下贊比亞嘅風景。So can I call this a quad bike safari? It is yes. It is yes. 咩都變咗 safari 咧，成件事就好似升級咗。呢個越野車嘅 Safari 咧，我哋穿越矮樹同埋叢林啦，就會見到一片平坦嘅大地，盡情狂野奔馳。呢一種快感咧，絕對淨係喺非洲呢度先獨有㗎。頭先咧，沿途好多樹林啊，雖然見唔到動物啦，但係一衝出嚟嗰下咧，見到呢個大嘅草地草原咧，嗰種非洲嘅感覺即刻又翻晒嚟。我成日喺我心目中，我覺得非洲係應該要大草原啦、大平地啦。
森林咧應該俾留翻俾南美嗰種感覺嘅，所以咧喺呢度玩咧好闊啊，好開心啊！佢偷雞阿 Sir，佢自己企起身啊，搞到我都想企啊！咦，佢冇鬧我喎，我又企先。好正啊！話明係 safari 咁，梗係有啲期望可以睇到動物啦，但係冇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架車太嘈咧，就算真係水牛或者大笨象喺附近聽到啊，佢都走夾唔唞啦，仲點會定喺度慢慢食草俾你睇啊？所以咧，呢個 safari 係睇唔到動物，但係佢係夠刺激嘅，因為頭先呢一個好大嘅草原咧，真係好好 feel，因為嗰個速度上面嘅快速感啦，同埋嗰個一望無際嘅藍天，加埋個白雲，再加埋嗰個土地咧，黃土大地啊，感覺非常之好。即係就算喺澳洲、香港玩同喺非洲玩個感覺都唔一樣。澳洲可能我哋喺個沙灘就望住個海啦，今次咧就望住非洲嘅黃土大地，所以成個感覺同埋體驗都非常之好。我唔想咧帶住遺憾咧離開贊比亞落去南非啦，咁所以咧我決定喺走之前咧探一探呢度嘅動物。我好想帶住獅子行街街。我而家食飽啦，希望佢都食飽，陣間唔好攞我嚟開齋。獅子，我哋而家咧就會去揾2隻獅子，一公一乸啦。咁佢哋話有名嘅，但係其實咧佢哋唔識反應你哋叫佢個名嘅。只係服佢哋自己咧去認佢哋嘅啫。我哋已經見到嗰2隻獅子啦。我哋而家咧獅子就喺我哋前面啦，講嘢唔好咁大聲啦。同埋咧，我哋而家首先佢畫咗條界嘅，嚟到嘅時候我哋要望住佢，同埋要正面對住佢哋，要眼神交流，等佢知道我哋嚟探訪佢。左手邊嗰隻獅子咧，獅子乸就叫做 Wendy， 右手邊嗰隻咧就叫做 Dula。咁我哋現場咧有5個工作人員咧要保護我哋嘅安全嘅。哇，好近啦！So, kneel down. 我而家要踎低啦。That's nice. 哇，好好摸啊，好似屋企啲貓貓啊！佢頭先同我講話，我講嘢太細聲。我話其實佢可以用翻正常音量嘅，只要你唔好尖叫就得啦。我而家摸緊佢哋咧，係超級特別嘅呢個體驗，因為咧人生係未摸過獅子，細個只係抱過啲獅子 BB 啦。但係呢2隻咧係有成1年零10個月咁大嘅。咁一樣記得啦，個頭係唔可以摸啦，啲手腳咧都係唔摸得嘅，條尾咧喺佢哋趴低嘅時候都唔可以摸，只可以摸身體同埋打屁股。屁股 OK？ Harder。大力啲。Good. No pressure. 哇！好。我話你聽，我有一個好強勁嘅衝動，我超想一嘢騎上去隻獅子度，但係我知係唔可以嘅。幻想下變成獅子王，捉住佢條尾仔先。我覺得我大膽咗喎，起碼而家咧可以咁樣同佢玩都唔驚。佢哋3歲之後咧就要俾人放翻去野外㗎啦，咁所以咧只可以喺佢哋細個嘅時候，同3歲之前見佢哋。佢打落嚟都邊邊有力啊！真係。頭先咧，我哋啱啱摸完啲大貓獅子啦，咁啊成隻手變咗黑色。佢話因為咧係佢身上面咧其實好多嗰啲油啊 oil 啊，咁但係正正因為咧佢哋冇乜散熱嘅位置啦，淨係得手掌啦同埋個鼻啦，咁所以其實好難散熱。咁所以點解佢哋唔中意喺啲陽光下邊，同埋唔中意成日踩住個地下，一定要去啲陰影嘅位置咧，咁先可以散到熱咯。同埋佢哋會好似狗仔咁，可以用嚟散熱。所以日頭嚟或者黃昏嚟咧，其實就比較適合。好似而家呢啲咁嘅天氣咧，特別夏天咧好熱咧，佢哋就唔中意噶啦，脾氣就比較暴躁啦。
我哋等咗成朝咧，終於等到啲雨停咗，因為頭先有行雷啦、落雨啦，咁啊玩唔到我哋身後嘅呢個直升機。但係而家咧啱啱停晒雨，所有人都湧晒過嚟咧，我哋準備陣間咧就要上去直升機啦，睇由高空咧用雀仔嘅角度去睇成個維多利亞瀑布。呢一個活動咧嚟維多利亞瀑布呢度咧，基本上係必玩嘅，因為咧好少可以用雀仔嘅角度咧睇成個咁闊啊，成1.7公里咁闊嘅維多利亞瀑布啊嘛。勁到咧，佢啱啱咧將成日咁樣咧一架機轉過嚟啊！好刺激啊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嗰個魔鬼池啊，即係嗰個魔鬼遊泳池咧，因為高空先望到咧，原來佢真係一個轆啦，一個轆係喺嗰個維多利亞瀑布上面㗎。你感受到嗰啲水嘅生命力有幾咁澎湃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我隔離嘅機師咧係白人嚟嘅，上次我坐就係黑人，一樣都係駕駛得咁好，同埋好定好穩㗎。完成啦！好好玩啊！我哋啱啱咧唔單止咧喺高空望到成個維多利亞瀑布啦，最好笑咧就係頭先嗰個機師咧，唔知係咪覺得我哋大家都唔夠興奮啦？佢突然間係咁樣屈個人咧，將我哋即係成架機係咁樣，我哋每個人係咁樣坐，跟住咁樣屈過嚟啦，超驚，因為咧好驚佢掂到個地下就會令到我哋有啲咩意外啦。但係佢經驗非常之豐富咧，係冇事嘅，但係嗰個離心力勁大啊！嗬！跟住我哋啲雞皮起晒啊！之前呢個體驗得意啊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玩咧，嚟到維多利亞瀑布一定要玩直升機，因為除咗望到成個高空之外，佢哋嗰啲突發嘅一啲體驗咧，都真係好刺激啊！因為咧，你喺高空望到成個維多利亞瀑布咧，嗰啲水氣彈晒上嚟咧，直去到我哋直升機咁高咧，你好似咧伸手出去就摸到啲雲啦，其實嗰啲係嗰啲霧氣啦，個體驗真係唔識形容啊，係〜好開心啊！好似雀仔飛咗，同埋記咗喺個腦海入邊啦。咩嘅 safari 咧都俾我哋玩晒啦，淨係爭一樣嘢就係水路嘅 safari 啦。今日咧厲害啦，我哋包咗呢一架船，身後呢架船咧陣間就會車我哋出去睇河馬同埋睇鱷魚。但係睇河馬、睇鱷魚呢啲都好睇彩數噶嘛，唔一定睇到噶嘛。雖然佢哋喺贊比西河咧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上船，睇下究竟會唔會揾到河馬。你見唔見到咧？呢架船咧好似一架浮住嘅村莊。佢話 floating village 啊，即係浮住嘅村莊。我話點解啊？佢話因為上面嗰啲裝飾咧就係扮緊咧佢哋平時啲村莊嘅嗰啲樣啦。包船嘅感覺真係好啊！成架船咧都係我哋自己啦，我哋中意睇咩都得。平時咧大家就4點半至到6點半2個鐘喺度，就睇下究竟可以睇到啲咩動物啦。今日佢哋話應該好大機會可以睇到河馬，等我睇係咪真係咁大機會先。啊係喎，喂已經有河馬啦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勁大個屁股啊！好可愛啊！其實咧，沿路咧，你係見到兩岸咧就好多動物啦，但係就唔係真係會超級多，好似即係幾百隻咁啦。你都要用啲眼力啊，慢慢先會見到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你諗下，佢哋叫做 sunset cruise 啊嘛，即係4點半至到6點半啦。日落嘅時候挨住喺呢度，享受住個寧靜，其實都幾舒服㗎。我頭先咧就問佢啦，咁會唔會有啲係即係日出團㗎？佢話有啊，不過就好早咯，5點半就已經嚟到呢度。我話哇，5點半咁咪乜都冇咯。佢話係啊，但係呢個時候啲動物都好活躍嘅，所以又可以睇日出啦，又可以睇到啲好活躍嘅動物。
都唔錯。不過要有6人先成團，咁你可以考慮下，如果自己嚟嘅時候6個人就可以包團做呢件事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後邊咧嗰啲煙咧，當然就係維多利亞瀑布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任何一間公司嘅船都只可以嚟到差唔多呢個距離嘅啫。因為如果你再近咧，你咁大嘅船咧，你基本上係唔夠嗰個動力咧，同嗰個瀑布嘅水流去鬥啦。咁所以係有危險嘅。佢哋話咧，最多只可以嚟到呢度，跟住就要轉睇下嗰邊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近距離睇個瀑布，可以點咧？佢話你可以選擇租啲細嘅船仔，咁啊個摩打勁啲啦，嗰啲快艇咧就可以行嗰邊近少少，但係都唔可以太近，因為太近真係太危險。咁所以其實大部分呢啲 cruise 咧，主要咧都係俾你享受個寧靜啦，同埋睇動物嘅。如果你真係要睇嗰個瀑布咧，就要用其他方法啦，譬如好似我哋玩直升機咁啦。呢度差唔多有成6、7隻河馬，1、2、3啦、4、5啦、6啦、7啦，全部突晒個頭出嚟。有啲咧就淨係突個眼出嚟，有啲咧就喺度曬緊日光浴，曬緊個 pat pat。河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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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河馬。你好。你好， What's the? Can you say 大象？Elephants. 大象，大象。大象。哇，what else? Crocodile. crocodile。唔識呢個，我諗喺非洲呢度，贊比亞大家最識嘅，除咗謝謝之外，就係河馬。I love 河馬。喂，有隻喺陸上面啊，河馬。有隻河馬喺陸地上面啊！哎呀，冇咗啦！記唔記得？見到嘅，我入眼見到，我 cam 影到。而家差唔多日落嘅時間咧，我哋又再次入到嚟贊比亞維多利亞瀑布嘅附近啦。而家咧即將就會貼近個瀑布，做咩咧？梗係食晚飯啦！我哋要喺贊比亞呢度睇住個日落靚景，一路食飯，一路享受我哋喺呢個國家最後嘅一個晚餐。我喺呢度啊，係咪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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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 OK 喎，夜晚加埋啲螢火。哇！喺個路中心 set 咗張台出嚟啊！黐線。Hi，very good。一嚟咧就先整翻個 welcome drink 先，但係咧，我想同我媽撐台腳喎，唔係你喎。你不如跳落去啦，拜。我都想同我老婆嚟，不如你跳落去。呢個真係浮誇至極啊！我想講港仔港女必備呢個。哇！黐線，勁靚咯呢個景。呢杯飲品咧係 Mimosa 嚟㗎啦，睇個樣就知啦。個樣亦都好似 Sunset Drinks。喺呢度望住，哇！好浮誇，好啱我。Cheers！慶祝我哋喺津巴布韋同埋贊比亞最後嘅一晚，有呢個咁瘋狂嘅個個都望住嘅 dinner。佢哋而家咧就喺前面準備 snacks 啦，同埋今晚嘅菜式俾我哋啦。而家已經準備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度咧 hea 住咁樣望住前面個景，聽住聲，望住個日落，享受維多利亞瀑布。呢個體驗咧都幾離地嘅，因為咧佢哋一晚咧淨係可以做1個單位嘅客，即係點咧？譬如你一對情侶嚟，咁咪2個咯；如果你一家4口，咪4個咯。總之呢度咧只可以招呼1個單位嘅客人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 book 咗，其他人就冇得 book 噶啦。希望咧啱啱我哋去到 main course 嘅時候咧，就去到個日落，個鹹蛋黃落到去紫色、藍色、橙色嘅時候，就係個 magic moment 嘅時候，就可以享受 main course，咁就好啦。第一道菜咧就係 beef tartare 啦，平時我哋認識嘅 beef tartare 一定係生牛肉，即係鮮紅色嘅，完全 raw 嘅。但係呢個咧應該係醃肉，始終因為非洲啦，所以我諗佢哋處理肉上面咧都比較小心嘅，咁所以呢個應該係醃肉嚟嘅，又唔差喎，真心。雖然佢係熟咗嘅，但係佢咧呢個醃肉咧唔會好鹹，同埋我估佢應該咧都係用翻呢度嘅牛肉啦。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呢度啲牛肉咧，普遍如果煮到好熟好鞋啦，就因為始終而家係醃嘅形式咧，佢好滑嘅。不過我想講，其實食咩都係假呢度，對於俾幾差嘅嘢我食都好啦，咩都好啦。
望住呢個景都冇得輸。我靜雞雞摸下試睇佢着咩先。Hi Albert, you're making the main course, right? Yeah, thank you. Is it the beef? Fillet, beef fillet. Oh, nice. 我哋而家咧就準備要食嗰個牛同埋魚啦。你揀咗牛啊嘛，我哋揀咗魚。佢哋而家好多人煮緊我 main course，唔好騷擾佢哋。如果俾間好食嘅飯我。我哋嘅主菜嚟啦，嗱，你嗰個就係牛扒啦，我嗰個咧就係魚，因為我覺得咧喺最後一晚咧，我都係好想食魚，因為我講過喺非洲咧，除咗南非，我係唔係好敢食牛嘅，所以我就嗌咗個魚嘅 fillet 去試下啦。應該都係同一樣，就係喺贊比西河出嚟嘅，佢係甜酸醬，所以食落去咧，一入口先係甜啦，之後就係辣啦。亦都同我哋呢幾日咧食過贊比亞嘅菜式差唔多，好多都係番茄啊，或者係燉嘅肉啦，好味，真心好味。唔知係咪因為個環境嘅加持咧，即係雖然我坐呢邊啦，第一望過去你就見到無窮無盡嘅水氣，再加埋而家 Magic Moment 咧，啱啱好終於有埋蒸汽火車嘅聲，即係。我哋成日話去旅行體驗色香味俱全嘢食啦，再加埋你嘅聽覺啦，聽啱啱頭先嘅蒸汽火車嘅聲啦，再加埋呢個一路嘅瀑布嘅聲啦，眼見就個日落啦，即係所有嘅感官其實都係融入咗呢個體驗入邊，就會令到你好記得喺贊比亞食過一餐咁浮誇，而又記咗喺個心入邊嘅呢個晚餐。我諗我之後真係唔會忘記。